又係錄影嘅時間啦，錄到我都唔係太想錄，但係冇辦法。頭先就發覺呢，有少少質素上有少少問題，咁呢，今次呢，就試下再錄多一次，咁係錄第3個嘅生字啦。Irasto 睇到我一頭霧水，又係上次嗰個買個筆袋嗰個 logo 仔，即係 Irasto， 好似唔係筆袋，好似買嗰啲 whiteboard marker 啊，所以 Irasto。咁之後我喺度查，諗下死啦，一頭霧水 Irasto 點解呢？原來 Irasto 就係 illustration 咁解。Irasto 日文嘅 Irasto 就係 illustration。咁啊，今次呢，我啊又係一頭霧水，因為多數呢，如果呢 illustration 呢後邊有個 ion 嘅話呢，佢哋呢日文會變咗 sion 噶嘛。咁但係佢今次就好例外咁 drop 咗個 sion，就叫 Irasto 就係 illustration 啦。咁咧，後來咁得閒又查下其他啦，原來咧中文咧我國語唔太好啦，所以咧就查埋個拼音。原來咧 illustration 嘅國語咧就係例證，然後法文就係有2個啊。如果前面個 particle 唔同又唔同咗，如果就咁嘅話就係 illustration。如果加埋嗰個 particle 有2種，一個 illustration， 一個就係 illustration。如果德文就簡單啲 Abbildung。咁呢，今次就係大約就係講 Irasto 呢個生字啦。